野比大雄係一個中英數理化、天文地理、上網打機咩都唔識嘅頹青，係一個歷代卡通入面最軟弱無能嘅男主角。而呢一度就有一個非官方嘅資料顯示啊，到此為止，大雄一共被狗追咗1232次，俾胖虎打咗524次，考試考爛306次，遲到396次。做功課往往唔能夠持之以恆，最長時間為48分23秒，最短為3分30秒。個旁白講呢啲喎，係咧又講呢啲啊，好似人幫我統計埋，話係啦，真係啲人好勁啊！野比大雄，你上堂瞓覺仲要又攞0分，我落圖書館抽弟子規，都畢業生啦，仲要人罰嘅？係啊，都畢業生啦，不如唔好瞓啦。仲幫仔同我即刻落去。哦，有型！唉，翻到去又要煩咁樣收埋啲0分試卷啊！好，放小息 ，Goodbye class。大雄，你又落咗0分，點算啊？你唔可以咁噶喎，你要俾心機温習噶嘛。唔緊要啦，難得小息我哋玩包剪揼啦。又差啊！好啦，嚟啊！點解哆啦 A 夢識出剪㗎？死啦！我人生連呢啲咁冇意義嘅成功感都冇埋啦！你話我仲係最冇用嗰個男主角？唔緊要㗎，大雄，我識進化，你都識㗎嘛。我哋下個禮拜一齊練習啦。下個禮拜再猜，你下禮拜係咪識出包？我仲邊有行啊？好啦，咁我要温習先啦。大雄你努力啦，拜拜。唉，咦？呢個咪小子，唉死啦！人哋10歲啊就周遊列國啦，我就淨係識得喺度光陰揮霍。喂，小子，喂，喂！哇！大雄，有救啦，有救啦！得你幫我啦！你咁威都要我幫，點幫啊？唉，以前啊，隻比卡超得個咁大隻，就話可以晾喺我膊頭度啫。但係今時我啊，怪獸啊！比卡超啊！你咁樣，我贏幾多次比賽都唔夠睇鐵打啦！大雄啊，你幫我收留下佢，就當幫我解決個煩惱啊！咁啊？唉，好啦，比卡超，你跟我走啦。花木蘭啊，已經唔使車我啊，揸車揸到騎馬咁。其實你大家都係公主嚟嘅啫，係花木蘭揸得特別渣嘅咩？傻丁嗎？佢有分別啦，你睇下佢咩人，個牌邊度考㗎？非唔知所願也，唔等中國萬民皆習於御馬。係咯，淨係一小部分人係咁嘅啫，你唔可以以偏概全嘅喎。咁唔炒都炒咗啦，你幫我揾工咯。有無方可嫁居如御馬？有邊度揸車好似揸到騎馬咁啊？有啦，你俾你個人資料我，我第日幫你去遞表啦。咦？呢個咪白雪公子啊！我哋冇反串㗎。白雪公子，白雪公子，係咪做咩啊？喂，大雄，你幫下我啦！呢排好唔掂啊！你又唔掂啊？做咩事啊？即係咁，我哋班咧得個19個人喎，
仲有得6個女仔，都湊唔夠數做7個小矮人啊！呢個大佬我點樣出嚟行咧？啊，你唔信我俾啲小矮人你睇下，小矮人出嚟啦！企好未啊？企好未？報數咯！1、2、3，我係大家姐，我係二家姐，我係三家姐。哇，衰衰傻咩？又係5家啫。企好未啊？哇，衰衰傻咩？又係5家啫。七家姐。啊！呢個都叫小矮人啊！哎呀，冇辦法啦，咁容易揾，我就唔使勾到頭都光埋啦。唉，大雄你幫下我啦。咁啊，咁真係幾唔掂喎，我幫你諗下先嚇。啊，有啦！唉，呢個俾你啊！呢個矮得嚟又不失霸氣，啱你用㗎啦。咦？呢隻係咪100% 原製喺荷蘭進口嘅野生小矮人？啱使，多謝，唔使多謝。喂，大雄，頭先唔該晒你啊！感謝公子相救。唉，小事嚟嘅啫，幫到你哋就得啦。大雄，你同我出嚟。你成績再係咁樣啊，你到底點畢業啊？好心你俾心機啲啦。唉，再係咁啊，大雄咪唔可以同我哋一齊畢業？不如我哋幫野比公子啦。喂，大雄，我成日都周圍去㗎，我幫你溫咗架啦。在下可以幫語溫集中試。唉，真係好多謝晒你哋啊！唉，我真係好冇用。唔使，我哋呢咁難搞嘅嘢，你都幫到咁盡，依家呢啲嘢小事嚟嘅啫。野比公子其實與心地善良又樂於助人，你唔試咩用都冇㗎。吓？真係㗎？唉，我仲以為我咁冇用，幫唔到你哋添。咁啱啱俾老師話都係值得嘅。尋日幫完你哋真係太攰啦！尋日我幫花木蘭揾咗一間揸車可以揸到騎馬嘅公司喎，得噔！而小智咧又可以拋開比家超嘅負擔喎。至於白雪公子嗰方面咧，而我嘅學業成績就……野比大雄，你上堂瞓覺仲要又攞0分，同我落圖書館抄《弟子規》，都畢業生啦，仲要人罰嘅？係嘅，畢業生都要罰嘅，我抄到放學啊！咁順攤嘅？越嚟越有型。雖然我學業成績差，但係我諗我都唔係最冇用嗰個男主角嚟嘅，我識得幫人㗎嘛。咁其實大雄你又唔係真係咩用都冇嘅，因為有你喺度，我哋同你先有咁多樂趣㗎嘛。啊，真係㗎！我哋嚟一張全校最